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哋食呢一片牛腩，佢啲牛腩邊種咧？大家睇下呢一嚿係啊，佢哋咧係大多數啊係煮得有少少燶，但係又唔算話燶咗嗰種嘅。所以咧，佢係一種好特殊嘅煙燻味。因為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鹽藏街，其實喺外邊平衡嘅就已經係起義路㗎啦。我初中嘅生活咧，基本上就係流連喺呢條街嘅啫。正對面咧就係我嘅初中母校啦，廣東華僑中學。啱先我喺遇到阿吳老師嘅時候咧，得知原來咁多位老師今日係去旅行嘅。如果我而家過去咧，我諗應該都認得翻以前教育過我嘅老師啊，估計就嚇應該係咁嘅。因為咧而家好多學校會合併嘅，明明佢喺濱江西喺瀘州碼頭呢度噶嘛，咁佢應該咧同同福中路第一小學合併咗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，而家咧係朝頭早8:03啊，我所在位置就係吉祥路啦。咁咧今日咧係會因應幾位觀眾嘅要求，過嚟拍攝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。咁通常我一個人拍攝嘅影片都係咁噶啦。咁啊，都係嗰句啦。我而家仲未食早餐，先去食啲嘢先。咁啊，今日去食啲咩好咧？係我以前喺附近上班其中一間經常會去嘅小食店嚟嘅。咁啊，食豬腸粉，好唔出名，好唔出名，但係都做咗好多年噶啦，起碼有差唔多20年噶啦。咁啊喺起義路啊南潮街裏邊嘅就叫潮街美食。而家咧8:03，好多人咧就趕住翻工，面前就係公園前地鐵站F 出口啊，就喺呢度落去就係動漫星城。不過咁早未開門嘅，我哋喺前邊過馬路，前邊打橫嗰條路咧就係起義路。咁啊正前方平衡車來車往嘅就係通往中山六路嘅方向啦。講下呢個食豬腸粉嘅小食店啦嚇，佢哋啲牛腩同埋豬腸都好好食嘅。咁啊最好食當然就係豬腸粉啦。雖然佢哋唔係好出名，又冇話米芝蓮啊呢樣嗰樣，但係咧我真心覺得㗎係我心目中認為最好，我可以咁樣俾名佢。一來價錢又唔會太貴，咁啊二來咧佢哋嘅牛腩啊係炆得有一種好特別嘅煙燻味嘅。咁當然啦，我頻道大概2年之前開始拍攝飲食開始咧，就係從佢開始㗎啦。咁啊，今日翻去緬懷一下啦。面前就係起義路，啲車就轉過嚟中山六路啦。咁啊，正前方咧就係中旅商業城啦。咁如果繼續往前行過去咧，就係之前曾經帶大家去睇過嘅惠吉西啊、惠吉東啊、中山六路騎樓街嗰個方向啦。咁啊，至於面前咧就正就係叫做而家嘅人民公園啦嚇。咁啊，好多退休人士就喺度跳廣場舞啦，後生仔女咧就趕住翻工。咁至於我哋咧就去食早餐，有2個方法入去嘅，我就梗係建議行大路啦嚇。當然亦都有小路行入去，喺呢度桂香街行入去都可以。食早餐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嘅南潮街。咁啊睇下朝頭早多唔多人啊嚇，還好啦嚇，佢哋係有台坐喺路邊食嘅，就係呢度啦。咁我咧就會要牛腩豬腸粉1份嘅。好啦，我嘅嘢食就到咗啦。咁啊而家漲價不少啊，16蚊1份，咁啊亦屬正常啦。嗱，雖說啊16蚊好似有啲貴啊，但牛腩咧係俾得足嘅，而且部位啊唔算太差，唔係嗰種咧淨係得肉嗰啲腩，係有大肥大瘦嘅牛腩嚟嘅。咁啊豬腸粉我就唔講啦，份量就正常啦嚇。同埋再大家睇下豬腸粉，佢係我經常所講係用得靚嗰種粉嘅嚟嘅。咁啊，因為佢去貨去得快啊，攞貨又可能比較容易啦，所以咧咁受食客青睞就係咁解啦。咁樣好容易咧就可以將佢打開㗎啦，係咪啊？咁啊最尾咧肯定有少黐魚嘅，最好食就係咁樣嘅狀態啦。每一啖食落去咧
都係有汁嘅。咁同埋佢同其他嗰啲小食店一樣啦嚇，係自己落辣醬嘅。佢哋嘅辣醬又係好好食嘅。試下啲粉先。咁咧，佢哋嘅辣醬嘅味道係好好味嘅。咁咧，佢係分兩種嘅。第一種咧係甜醬，第二種咧就係辣醬。咁辣醬嘅辣椒油咧就稍為多少少嘅，但係一樣係咁好食嘅。你好似我啱先咁樣斷開啲粉食又得啦。咁如果你趕時間咧，成條粉食又得啦，一樣係咁好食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你哋食一件牛腩，佢啲牛腩呢種咧，大家睇下呢一嚿係啊，佢哋咧係大多數啊係煮得有少少燶，但係又唔算話燶咗嗰種嘅，所以咧佢係一種好特殊嘅煙燻味，燶得嚟又唔糊，就係佢哋最好食嘅地方。咁同埋有時候以前咧，我講都見到個老細喺裏邊煮嘅。嗰種香味啊，哇，香到不得之了。不過咧就煮得好辛苦啊，我知道。當你一條粉打開咗之後咧，吸滿嗰啲醬汁、嗰啲腩汁，超級好食嘅。再加埋少少辣醬，千祈唔好點咁多，慢慢點，慢慢點。咁咧咁上下啦，再食一件牛腩，哇，超正！所以點解我中意嚟呢度就係咁解，亦都係證明咗人哋開咗咁多年係有道理嘅。嗰啲牛腩咧肥中有大瘦啊，超好食啊，最緊嘅。所以咧其實16蚊又唔算話好貴嘅。如果慳俾啲，你叫個腩汁豬腸粉都可以嘅。好似而家變到8蚊一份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以前佢哋鋪頭係喺嗰邊街嘅。咁啊後尾先搬過嚟。當時食過2蚊都食過啦。嗰陣啱同老婆開始拍拖。咁啊至於再有冇早開鋪咧，我就真係唔知啊，因為我係從嗰陣開始食嘅啫。嗰陣最中意喺公司做下嘢，突然間肚餓喎，嗰陣後生嘛。咁啊出嚟食碗粉咁都得嘅。唉，俾我食咗添。啱先嗰嚿牛筋咧，一啲都唔韌。佢哋炆啲牛腩啊，超級好食嘅。喺我心目中咧，好食但係又唔出名嘅鋪頭咧，其實並不多嘅，大多數咧都係幾出名嘅。但係我覺得好食，唯獨呢一間其實冇乜名嘅啫，唔係好多人識嘅啫。咁啊，但係好好食咯。咁啊，再嚟點解我話成日嚟食咧？其實係2份工嘅。一份咧就係我以前喺後邊街華僑中學對面翻工嘅時候已經開始食嘅，佢未搬過嚟。後來因為工作關係咧，我經常要出現喺呢邊嘅。咁啊當時咧因為要等好長時間嘅，咁我係會先過嚟食啲嘢。呢啲小食店咧就係經過好多街坊鑑證過之後就變得咁好食嘅。呢件牛腩好食啊！所以好多時候我食牛腩豬腸粉咧，其實我即使唔講出口咧，我心目中都會攞佢嚟作為一個對比嘅。而且大家要知道啊，其實呢個地頭咧咁近地鐵站咧，雖然喺內街啊，但係咧都唔平嘅鋪租，15蚊合理啦嗬。喺我面前咧，仲遇到我初中一位最喜愛嘅老師，但係我唔係好記得佢嘅名啦，唔知佢認唔認得我咧。嗱好啦，我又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嗰一點咧，我就梗係覺得好好食啦嚇。同埋啱先證實咗啦，嗰位係我仲記得佢嘅名嘅，吳老師教化學嘅，初中發最叻，科科都係勉強合格，唯獨嗰科咧90幾分嘅，唔使温書嗰種啦。廢話少講啦，我哋繼續往前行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就會因應觀眾嘅要求，我哋去回龍里同埋泰康路嘅，咁啊沿住喜路一直行。就係㗎啦。至於我哋面前呢度咧就係鹽藏街，其實喺外邊平衡嘅就已經係起義路㗎啦。我初中嘅生活咧基本上就係流連喺呢條街嘅啫，咁啊變化不大㗎嚇。我記得以前係更多餐廳，因為始終學校附近咧好多同學仔中午啊係會出嚟食飯，嗰陣仲俾嘅嚇，同埋好多同學仔都唔會留喺學校食飯，因為味道不怎麼樣㗎嘛。咁啊，但係時至今日咧睇上去又好似少咗好多，譬如大概面前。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以前都係有個食快餐嘅，但係而家冇咗啦。
包括以前咧喺南潮街門口啊，即係我哋入嚟嗰度咧，亦都有檔走鬼檔，經常會擺檔嘅。佢係賣嗰啲炸嘢、炸魚啊、炸番薯，哇，超級好食㗎！咁啊，有時候唔夠飽，咁啊去加餸咯。不過嗰啲都係初中嘅時候嘅事情啦。咁至於啱先我講潮街美食，以前舊鋪嗱，我唔肯定係咪同一間鋪頭啊嚇，但係應該就係呢兩個位置嘅啫。咁後尾可能屋太舊，或者佢哋想換個地方啊，各種原因啦，咁就換咗個地方嘅啫，就係呢個位置。正對面咧就係我嘅初中母校啦，廣東華僑中學。啱先我喺遇到阿吳老師嘅時候咧，得知原來咁多位老師今日係去旅行嘅。如果我而家過去咧，我諗應該都認得翻以前教育過我嘅老師啊。好啦，經過不遠咧，我哋係嚟到太康路。我會因應呢個觀眾要求咧，去兩個地方嘅。第一個就揾太康路55號，咁同埋回龍路嘅。咁有熟知附近嘅街坊都知係回龍路同回龍里係兩回事。回龍里係近解放路嘅，咁回龍路咧近太康路嘅。我哋先揾咗55號先。面前呢度咧，太康路166號，咁係一紮騎樓街啦。面前呢度咧就係以前嘅電廠啊，咁啊好耐世紀之前嘅事嚟啦。然之後咧，時至今日啦，已經變成呢個博物館嚟㗎啦，電力展示館博物館。咁我估咧，太康路55號可能會喺呢條路嘅。至於面前呢一棟咧，就係以前嘅幸運樓所在地啦。我哋過馬路先。咁太康路咧出名多乜嘢咧？出名就多嗰啲藤製品啊，或者竹製品，整個竹籮啊、竹籃啊、竹席啊，各種都有嘅。咁喺前邊呢度，雖然已經同以前相比式微咗好多㗎啦，但係咧都仲有不少啊。咁啊，再嚟我係完全又記錯咗啦嚇。其實面前先係回龍路，咁我哋唔過去住，我哋揾完太康路先。係啊，但凡越熟嗰啲道名咧，我越容易記錯㗎。譬如話附近嘅有不少啦，咩大新路、大德路啊，我講過9000幾次，係咁㗎啦嚇。越熟嗰啲咧越唔記得嘅。咁我哋先揾咗太康路55號先啦。嗱，我哋鏡頭可能未必睇到啊。右邊呢棟樓咧係138號，左邊呢棟樓咧係158號，咁啊比較奇怪嘅。咁我哋往前啲萬福路嗰個方向繼續行過去睇下先啦嚇。咁啊再嚟咧，呢度咧係好多騎樓㗎。咁啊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，唯獨起義路係冇騎樓嘅，一路發散出去咧。譬如話太康路呢度啊，中山六路啊，甚至乎北京路其實都仲有不少嘅，唯獨就係起義路係冇嘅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，同一位觀眾咧，亦都有講過嘅。佢話咧想揾下回龍路小學，咁但係附近咧，我記得係冇回龍路小學嘅。咁啊，可能佢已經改咗名啦。但係喺對面咧就有一個太康路幼兒園，喺度都好多年嘅啦。我記得以前都係一間小學嚟嘅，但係至於係咪回龍路小學咧，我係肯定唔記得嘅。咁至於太康路時至今日咧，就多咗好多賣帽啊，或者手襪啊批發嘅鋪頭啦。之前同老婆都嚟過㗎啦，我就唔一一細講啦。咁至於對面，我已經望到係110號、100號以下㗎啦，咁應該差唔多到啦，就喺前邊嘅啫。越行就越接近，門牌號碼就越嚟越細。面前我已經見到68同埋66啦。咁如果係啱嘅話咧，其實直接往前行少少，俾呢架車遮住呢個位置就應該差唔多。不過有一個問題，對面咧係雙數門牌嘅，單數門牌應該喺我嘅右手邊。不過咧，而家已經變咗呢一個大嘅商場啦。會唔會太康路55號已經係冇咗咧？我哋行到去前邊再睇下，再講。好啦，咁我哋過咗埋馬路對面啦，面前見到太康路54號，
咁啊，按道理咧，假設合理地咧，應該就正喺對面㗎啦。不過，正如先頭所講，呢度咧已經變成一個大型嘅樓盤。我上次同老婆已經經過，佢仲笑我話喺天河城，我話點會天河城咧？就係呢個地方。咁相信呢位觀眾要揾嘅地方都已經冇咗啦嚇，唉，又少咗一個地方。咁點都好啦，接落嚟我哋翻去回龍路。正如先頭所講，泰康路呢度咧又係好多騎樓嘅，咁面前呢度亦是如此咧，一路去到德政路都係咁樣嘅。咁如果講中山六路係騎樓街一片一片嘅咧，呢度都有好長嘅騎樓街嘅。咁起地鐵嘅時候咧就拆咗好多啦。咁有好多當然近10幾年啦，亦都保留咗落嚟嘅，即係最起碼能夠保留得到啊。咁越秀區就最多呢一種騎樓㗎啦，海珠區都唔少嚇，但係喺老城區咧，譬如話越秀區咁啦嚇，現時為止，我印象中係冇任何一條地鐵喺度興建中嘅，係一條都冇。我講緊嘅係舊越秀，不包括已經合併咗嘅東山啦嚇，東山區係有嘅。咁面前呢度就泰康路92號啦，哇！呢度整到咁靚嘅喎，呢個係賣電腦硬件，不得而知。經過不遠咧，我哋就翻嚟回龍路啦。咁佢係連通泰康路同埋元江中路中間一條唔係太長嘅路嚟嘅。咁咧喺回龍路行到盡頭往右轉咧，就已經係華僑大廈，即係而家叫華夏大酒店啦。咁再嚟，啱先咪講過下喺呢度咧係有好多賣嗰啲竹席啊、藤製品各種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其實都仲有1、2間嘅，就真係剩翻1、2間，就喺前邊嘅啫。咁至於觀眾所講以前有間回龍路小學。咁而家就冇咗啦，但係前邊咧確實仲有一間中學嘅。眾所周知學校呢啲咧，你不能夠成日話換地方或者拆咗佢噶嘛，會唔會變成中學咧就不得而知啊！我哋陣都會去睇下嘅。咁至於面前咧就係我啱先我所講嘅賣竹啊、賣藤啊、葵扇啊嘅鋪頭啦。面前呢個老細開緊門啦，呢度咧就擺住2張凳啦。又有葫蘆賣啦，又有葵扇啦，又有草帽啦，仲有晾衫竹啦，各種都有嘅，剩翻2間。換個角度睇下，仲有麻繩啦、掃把啦，仲有好多隻咧，都係有嘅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咦？呢度又有個餐廳，又坐喺門口食嘅喎。我哋下次可以過去試下。呢度叫做初記美食店啊，睇嚟唔錯喎嚇。咁至於我啱先所講嘅學校咧，就喺前邊嘅啫。至於鏡頭往右轉過嚟咧，其實就已經係華夏大酒店嘅所在地嘅啦，後門啊。我所講嘅學校咧就係面前呢個位置啦，咁裏邊係有同學仔喺度上緊課嘅，叫咩名啊？我真係唔記得咗，行到去前邊就睇到嘅，係一所中學嚟嘅，咁但係咧佢哋都已經重新裝修過，譬如話已經整到紅牆綠瓦咁樣啦。咁時至今日呢度咧就已經變成叫做廣州海印實驗學校。就喺呢度啦，回龍路4號。咁如果你話要我去判斷、要我去估嘅話，咁我相信回龍路小學應該以前嘅所在地就喺呢度嘅，不足為奇。咁呢度咧已經係坐落咗好耐㗎啦。我就知道，譬如話前邊你睇呢棟樓，絕對唔係呢10幾20年落成嘅建築物嚟嘅。咁但係亦都有觀眾同我講過，以前咧呢度叫培道實驗學校嚟嘅。咁究竟會唔會再往前推嘅時間，佢哋呢度咧就回龍路小學咧，不得而知啦，真係。以我嘅年紀咧，我真係冇辦法知道。但係我所知道咧，就係佢係一所比較早創立嘅民辦學校嚟嘅，咁基本上就係咁啦。
經過不遠咧，我哋係嚟到省總碼頭啦。咁咧呢度係有船過去塹口碼頭嘅，咁好好密㗎船班次。咁船咧就喺對面停靠緊，我哋入站先。今次我哋坐呢一艘船咧，同上次嗰個又唔同嘅喎。呢個係有客艙嘅，上次嗰個咧似係過嗰啲水巴嘅啫。咁船裏邊咧坐得到嘅客人並不太多嘅，有座位並不太多嘅。咁但係咧環境已經變得非常舒適，係有冷氣嘅。咁優點就係有冷氣咧。咁如果你話唔好咧，就吹唔到江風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坐咗船過嚟啦，嚟到最後一個環節咧，我係會因應呢個觀眾要求去揾佢曾經讀過小學叫做濱江西一小。不過我又上網查咗資料啦，學校咧已經改咗名㗎啦，不過地址咧係冇變嘅。咁我哋而家過去，咁但係因為呢個觀眾咧亦都有要求去工業大道，但係嗰度似乎有少少遠，所以今日暫且不必咧，留翻下次。我哋先去咗小學再講啦嚇。我啱先係查過地圖啦，其實原來咧喺前邊澳洲碼頭過會方便啲嘅，咁不過其實都差唔多嘅，因為你喺對面元江路一路行到去前邊過西堤碼頭過，其實都差唔多嘅啫嚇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就過咗嚟濱江呢一邊，河南呢一邊。啱先喺坐緊輪渡嘅時候咧，我仲見到唔知大家睇唔睇到珠江河上邊咧，而家多咗好多白鷺啊！我仲見到有一隻白鷺咧，佢喺個珠江河上邊咧擔咗條魚上嚟，咁掟喺個碼頭上邊，然之後咧咁就享受佢嘅早餐咯。終於咧，我哋差唔多到澳洲碼頭啦。咁咧，我哋喺呢個位置，咁行到嚟濱江西路第一小學，步行需要5分鐘嘅，咁往前行少少就到㗎啦。至於鏡頭正前方再往前行少少咧，就係澳洲碼頭。咁至於喺呢度過翻去河北嘅話咧，其實就係人民橋嘅起點啦。呢度咧屬於海珠嘅老城區啦，騎樓並不多嘅，唔夠人民路嗰邊多嘅。不過大家睇下上邊嗰啲樹木係好茂盛嘅。咁濱江西路小學咧就坐落於澳洲正街嘅，應該就喺塹口碼頭咧正對住嗰個口轉入去就應該到得到㗎啦。啲咁巧嚟到附近又睇下樓價啦，睇下附近嘅濱江西路89平方米電梯兩房無敵江景380萬，即係4萬蚊嘅平方米啦。人民橋原裝電梯地鐵公園208萬64平方米喎，呢啲係附近嘅嗱。再上邊有一個濱江西路80平方有學位嘅電梯平層
238萬。咁南華中路啊最平嘅啦，100萬出頭，43平方米可公積金貸款喎，低層兩房。咁啊大概咧都係附近嘅樓價啦。咁至於左手邊呢啲咧，就大部分都唔係附近嘅樓價。咁啊最平啊，嗰個唔算最平啦，濱江西路49平方米，有學位嘅135萬，投資首選啊！咁啊附近嘅樓價基本上都係咁噶啦。我哋廢話少講，快啲揾埋呢個澳洲正街先。我估會唔會係前邊呢一個咧？因為根據地圖顯示咧，喺呢度往左轉行入去就係㗎啦。啊嗱，就係呢度啦，好易揾嘅喎。咁啊而家咧佢叫做同福中路第一小學西校區嘅。咁佢呢度咧喺解放之前啊叫做廣州市第95小學，當時嘅小學咧都係會用號碼嚟起名嘅。咁啊及後就改咗名啦，叫海珠區第2中心小學。咁啊時至今日就已經變成呢個叫做同福中路小學啦。嗱我估嘅咋嚇，應該係咁嘅。因為咧而家好多學校會合併嘅。明明佢喺濱江西喺澳洲碼頭呢度噶嘛，咁佢應該咧同福中路第一小學合併咗，咁喺呢度咧係位於同福中路嘅西邊嘛，咁啊所以咧就稱之為西校區啦。咁啊學校門口咧就唔算話好大嘅，據我所知咧仲有另外一個門口喺後邊嘅，我哋去後邊睇埋佢。嗱冇錯啦，呢度咧就係澳洲正街啦。咁喺呢度睇下穿唔穿得到過去先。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學校就唔算話好大嘅。哇！澳洲正街裏邊嗰啲屋都好古舊嘅喎，有人住嘅，應該咧係由以前嗰啲平房改造過嚟嘅。前邊咧呢度仲有加裝咗電梯添，喺前邊往左轉睇下有冇路行過去。話時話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入到嚟澳洲正街，無論係直播啦、拍攝影片咧，都係第一次嘅。睇下呢度，嗱呢度有路嘅。咁啊，我哋喺呢度穿翻過去，去學校另外一個門口睇埋佢。咁至於呢度一穿翻出嚟咧，就已經係南華西嘅啦。我睇喺前邊揾唔揾到學校嘅門口先。翻到嚟南華西咧，真係揾唔到喎。我嘗試喺呢度轉入去睇下有冇。咁啊，如果冇咧，咁我相信咧，啱先我哋見到嗰個咧就應該係學校門口嚟嘅，確實真係好細嘅。就係呢度啦。哇！一眼望出去咧，已經翻到出去濱江噶咯噃嚇。咁啊睇嚟應該證實到啱先我哋咧就係經過學校嘅門口嚟嘅啦。嗱，經過不懈嘅努力咧，咁就終於揾到啦。原來就喺呢度，學校個門口真係細啊！上邊寫住廣州市海珠區同福中路第一小學西校區，門口咧就係得咁大嘅啦。甚至乎好似仲細過啱先嗰個。我相信學校裏邊咧應該都唔會好大嘅。不過通常咧老城區嗰啲學校都係咁嘅啦嚇，至少大過我讀嗰個小學啦。原來咧喺呢度一步之遙出翻去就已經係澳洲碼頭嘅啦，咧就係呢度。嗱好啦，咁啊今日嘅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有觀眾有你想我幫你揾嘅地方咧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留言。咁啊不過我手頭上咧仲有不少庫存係未拍攝嘅，有好多觀眾嘅要求我都未答應、未完成嘅，我會盡快完成㗎啦嚇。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到。